你做咩影我啊？你做咩影我啊？吓？我影低咗咯喎！你做咩影我啊？你撳出嚟啊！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你做咩影我啊？你出嚟啊！我影低咗啊！咁你做咩影我啊？最近散除咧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你幫我，唔係 delete 咗唔係大晒喎，你做乜影我啊？你做乜影我啊？我影低咗啊，我拍低咗啊。即係你有影啊？好啦，咁你真係咁點啊 ？delete 咗大晒啊？咁你做乜影我啊？我望住嘅喎。可唔可以幫手揾職員啊？唔該，唔該。唔緊要，上去有職員㗎，唔使驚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上去有職員㗎，唔使驚，佢走唔到㗎。對唔住啊，我對唔住。唔得咯。即係報警嗱，我對唔住啊。我拍緊片啊，因為而家我唔敢停啊。係啊，我錄緊啊。對唔住。對唔住，唔係大晒大佬。我點佢啊？扶手電梯最緊要咧扶手，左右兩邊企定定，唔好再等啦。拎住大型行李就要搭 lift。哇，好過分喎，大佬幾廿歲，唔好咁啦，係嘛？冇掂冇啊！扶手電梯往上行，扶手電梯往下行。呢位叔叔佢偷影我啊！拍咗片，我自己認咗㗎。我拍低咗啊！出去先啦。扶手電梯最緊要咧扶手，左右兩邊企定定，唔好再等啦。記住睇睇車速嘅號碼。哇，好過分喎！咩事啊？都幾過分喎！阿叔叔嚟到。我相信先。唔好啊！你唔好整親人啊！你唔好整親人啊！咁阿小姐我走。我 OK，我自己嘅，唔該晒。哥哥，你過嚟幫我睇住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